所有成日照鏡咧都冇眼睇嘅朋友仔，呢單嘢真係我聽過最鼓舞、最勵志嘅一個分享。你有冇諗過自己有一日好似啲搞笑電影主角咁樣咧？撞親個頭，一醒翻，哇！點解我而家咁靚女嘅 ？Yes, I did. Netflix 咧就上過一套戲叫做《I Feel Pretty》，女主角咧就係一直受外形困擾，覺得諸事不順都係因為肥而引致。咁有一次咧，佢好努力咁樣做運動，突然間撞親個頭，佢一醒翻咧，佢話 That's me, I'm beautiful。原來喺佢眼中咧，佢變咗一個大索女，亦都因為咁，佢變得好有自信，事業、愛情兩得意。咁2個月前咧，我就睇咗呢一本書，開始做運動啊，輕輕改善下啲飲食習慣啦。到今日輕咗6 kg，重點唔係輕咗幾多，我講出嚟都係帶下你哋嘅啫。我想講嘅係咧，開始咗1-2個星期啦，我照鏡嘅時候真係覺得容光煥發，精神咗好多。行路嘅時候咧，你係覺得自己可以彈下彈下彈下嘅。到有一日，我收到呢一張相，我先發現，哇！原來我有咁大層肉仲喺度嘅喎。但係因為咧，我開始咗改變啊，同埋到我而家仲堅持緊嗰下，我俾自己曬到啦，就係咁，已經足夠㗎啦。